幾十蚊嘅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，今日咧又會同大家開箱啦。喺開箱之前咧，提大家記住咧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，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我哋會開箱開啲咩咧？係開呢個，呢一個係咩嚟嘅咧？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幫你去修眉嘅工具。咁咧其實咧我係喺網上邊買嘅，咁香港應該都有啲類似咁嘅嘢。其實咧，我真係諗住買嚟咧玩下嘅啫，咁我就覺得都未必有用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男裝嘅，咁其實仲有女裝嘅。咁所以咧大家咧可以揾翻一個合適自己嘅眉型啦。嗱，咁唔知咧大家咧喺修眉咧遇到啲乜嘢嘅困難啦？咁其實咧喺修眉嗰陣時咧，其實咧通常咧有啲朋友咧同我講咧，就係話啊，其實咧喺啲眉毛咧有啲長啲，有啲短啲，咁咧剪咗之後咧崩咗啊，點算咧？咁咧如果唔係人哋幫你修眉嘅話咧，其實有啲難剪嘅，因為你自己唔係好睇到。哦，原來呢一個咧又幾好用嘅喎，嚟睇下，仲有爽眉、藍眉。嗱，用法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就咁推上去，啱啱咧推嗱，咁其實拎咗之後咧就咁推上去，啱啱咧推到呢個鼻嗰個山根嗰個位置，之後咧就剪咗你多出嚟嘅位置，咁就已經可以噶啦。嗱，咁所以咧我試一次俾大家睇，真係幾好用又夠平。嗱，咁好簡單嘅啫，原來咧，因為我其實都有啲眉毛咧係特別長啲嘅，見唔見啊？呢一啲係長啲，咁通常我自己咧就會攞一個眉刷啦，拉落嚟，咁睇下邊個長嗰個剪。但係如果大家咧係未學過嘅話咧，可能你會覺得有啲困難嘅，即係唔知點樣去揣測嗰個眉究竟點樣為之長啊，點樣為之短啊，係啦，你邊一 part 要收啊，邊一 part 唔使收。呢一個咧真係幾好用啊！佢嘅牌子係咩啊？KAI 啊 ，KAI 出好多嘢㗎。原來咧你就係咧喺呢度，啱啱喺山根呢個位置啦，向上推。嗱，見唔見到有啲眉毛突咗出嚟啊？之後咧，我哋只需要咁樣剪。嚟睇下，頭先咧長咗嘅眉毛咧，就冇剩翻落嚟啦。咁之後咧，你畫翻條眉就可以，係咪超簡單啊？我覺得咧又幾好用喎。嗱，大家睇下啦，喺山根呢個位置啦，向上推，見唔見到啊？突咗出嚟嘅位置咧，就係你需要剪。咁然之後咁樣剪咗去嘅話咧，咁你就會見到咧，嗱呢一邊就剪咗，呢邊未剪嘅，呢一邊咧即刻係好整齊嘅。見唔見到？嗱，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幾好用喎，幾十蚊嘅咋。嗱，咁其實咧咁樣咧就可以咧收到一個好靚嘅眉，咁之後你畫翻就可以噶啦。我冇諗過呢個好用㗎，即係諗住買翻嚟玩下嘅啫。咁所以咧呢一個係非常之好用，絕對要介紹俾大家。同埋咧佢係有分男裝同女裝，我呢個係男裝嘅，咁亦都有女裝。咁大家咧可以喺一啲日本嘅水貨店啊，或者上網咧睇下啦。咁咧應該就有得買嘅。好，鍾意呢一段片嘅朋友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拜拜。